嗱，今次咧介紹一個素食嘅菜式俾啲素食朋友先，就係蘆筍酥皮盒拌香草汁啦。講講個材料咧，酥皮一塊，雞蛋已經打成蛋漿噶啦，蘆筍、牛油、洋葱、白菌、忌廉、罐裝番茄醬、鹽、新鮮嘅雜香草。輪到個做法啦。嗱，我哋首先喺個酥皮上邊掃上少少蛋漿先，跟住呢，我哋將佢放入去160度嘅焗爐裏邊焗佢大約20分鐘。咁啊，攞翻出嚟攤涼佢備用。蘆筍我哋落少少鹽、黑椒碎同埋橄欖油調一調味，跟住我哋都係放入去160度嘅焗爐焗佢大約6分鐘，跟住攞翻出嚟攤涼佢。嗱，依家呢，我哋喺平底鑊裏邊落牛油，嗱，煮溶咗之後呢，我哋加入洋葱同埋白菌，用中火炒佢大約1分鐘。嗱，跟住我哋可以加入忌廉、罐裝嘅番茄醬同埋鹽，煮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倒佢出嚟，裝起佢備用。依家我哋將焗好嘅酥皮打橫咁切開佢，跟住呢，喺中間我哋放入蘆筍，之後呢，我哋喺餐碟裏邊首先就放咗忌廉汁先，跟住放埋個蘆筍酥皮盒，最後擺埋啲新鮮雜香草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嗱，呢個雖然話係呢個素食嘅菜式啫，大家亦都可以試下用帶子、鮮蝦或者青口代替蘆筍嚟做都得嘅。